Hello，大家好，又翻到嚟啦，我哋繼續係分享下我哋互相催眠嘅 case 啦。咁我想講多少少嘅，點解我哋會拎自己嘅 case 出嚟詳細討論呢？因為譬如我嘅 practice 裏邊啦，我同我嘅 client 咧100%我都會同佢哋有保密協議。咁變相咧，我分享大家嘅 case 咧係有一啲限制啦，就係我唔可以令到人哋 find out 到究竟邊個係我嘅 client 啦。咁變咗咧，其實分享 case 嘅內容想詳盡啲咧，我哋就唯有拎自己嘅 case 嚟講。係冇錯。咁今集咧又輪到係我嘅 case 啦，因為我哋順翻個 timeline 就好似之前咁講，係佢做完第一次啦，跟住就幫我做，跟住我又幫佢做，跟住佢又幫我做喎，咁跟住所以今次又輪到我啦，都係最近發生嘅啫。今次咧我催眠之前咧都係有一堆問題啦，咁好似平時咁樣，我都會鼓勵啲 client 係準備5至8條問題啊嘛，咁所以我都唔輸蝕，我都準備咗一個 list 嘅問題，咁係同家庭啦，同埋心房嘅事業或者係其他工作有關咁樣啦，因為我哋兩個其實都係 slash 嚟嘅，咁所以除咗心房嘅業務，即係除咗催眠治療同埋教瑜伽咧，咁我都有其他嘢做緊。咁但係對於心房嘅發展咧，我其實都有一啲嘢想做啊！即係喺未來咧，其實我係想開瑜伽導師課程嘅，亦都想開催眠治療師課程嘅。咁即係想正正式式開一間學校咁啦。但係我都有嗰個覺得係好難向前嘅狀態。今次咧，亦都係真真正正發現同埋要正視嗰個展現自己嘅困難啊！咁所以上一集你就話我哋有咗個拍 YouTube 嘅契機咧，就係我哋因為係一個同樣嘅狀態，就有展現自己嘅困難。咁跟住就喂，咁不如一齊拍啦咁樣，係即係兩個都要行出少少嘅人，就不如一齊行，有個伴好似易行啲喎咁樣。冇錯冇錯，係啦，就係咁。我好記得我做今次催眠咧，我係會想揾一下自己其實有冇曾經做過企業家或者一啲領導者嘅角色，即係會唔會我可以喺呢一啲前世咧攞翻嗰個能量或者 action 去開展我今世嘅，即係唔係開展啦，或者等心房咧再發展得好啲啦，因為已經開展咗啦，但係等心房發展得好啲啦咁樣。咁今世咧。我嘅第一個場景咧，就大概係嗰啲中世紀嘅時代嚟嘅。咁咧，我仲記得咧，一開始我係咁話，哇，好奇怪喎咁樣。因為咧，我係一個女士嚟嘅，但奇怪嘅位係咧，中世紀嘅女士咧應該係着裙啊，都係外國人啦。但係咧，我就係唔知點解着住盔甲嘅，而且我生得好高大。我記得咧，大概個印象，可能我啲同伴係1.8米9，咁我都1.7米幾噶啦。咁比起一般嘅女士咧，係高大好多。當時可能一般女士係1.6米幾咁上下。咁咧，仲要我有馬噶喎，我有四五個男士嘅同伴跟住我一齊，都係着住晒盔甲，應該係一 group 人嘅感覺。所以第一下個反應，我都講咗出嚟，同阿卡講。點解咁怪嘅？係咪唔係真嘅咧？好奇怪喎！即係當時應該係男性主導嘅社會咧，一個女士係唔會係咁樣嘅打扮，係一個中世紀。即係我見到嘅建築物咧，係我喺個城入邊，個城咧建築物主要係由石去砌嘅，唔高嘅，啲樓可能3層，未有電燈嘅，大家都係用蠟燭嘅啫，仲係用緊馬車、驢仔。市集好似睇戲嗰啲咁樣咯，即係騎士有國王有貴族嘅嗰啲歐洲嘅年代咁樣咯，係啦。咁所以第一個 scenario 我就係見到自己係一個騎士，但係我又係一個女性，但我又好似唔係軍隊嘅人喎，但係我又有馬嘅，咁嗰陣有馬應該係有啲錢㗎喎，咁仲要係我啲同伴都有馬㗎喎。後尾慢慢再睇多啲咧，就發現我應該係嗰啲商旅團，其實我都唔知點樣形容自己嘅。總之就係我會喺5-6個城市嗰度係咁遊走，咁由 point A 去 point B 嘅時候咧，我就會帶貨啊，或者護送一啲人啊，係一個商旅團咁樣啦。西方標局。
係嗰啲咯，但係我又會做任務噶喎，但係做任務嗰啲咧又唔係迷宮飯嗰種喎，係即係正常嘅我哋認知嘅範圍咯，即係冇打怪嗰啲嘅，冇公會，係冇公會冇公會冇魔法師咁樣咯。但係係啦，喺 point A 去 point B 即係城第一個城去第二個城之間，如果我穿過森林咧，我哋都會接一啲任務，可能係去採摘一下山草藥啊。摘下蘑菇啊嗰啲咁樣啦，收集下野果啊，或者捉下動物啊咁樣。咁總之喺幾個國家同埋喺幾個城市之間遊走，而每一次咧可能同時係我同我嘅團員 total 4至5個男士加埋我咧，就係去做大概5至10個任務咁樣咯。係呢個就係第一個嘅感覺。咁咧第二個場景咧。就我同我嘅團員咧，就係喺個森林裡面嘅，咁咧生起咗個火嘅，即係 campfire 咁樣，大家圍住坐，應該係護送緊一位小姐由城市1去城市2嘅。咁中途我哋都係有人連埋貨、連埋採集嘅嗰啲任務啦，即係接咗好多單咁樣啦。咁我哋就去送呢一個人去下一個地點。咁呢個人都有個隨從嘅。咁但係咧我感覺咧，我嗰世嘅性格咧係比較沉默寡言嘅，我啲團員都係比較安靜嘅，即係咧我哋會當嗰位小姐咧係一個其中嘅一件貨咯，咁我哋唔會特別同佢多交流嘅，就係使命必達，送到佢去嗰度就 OK， 即係完全冇 emotional support 呢個 service 嘅咁樣，咁就淨係我送呢個人去咁樣完咗咯。咁呢個就係第二個場景啦。咁係。有個感覺咧，係我哋咧通常會揀啲安全嘅路徑嘅，即係我哋唔做危險嘢嘅，即係譬如運送嗰啲人同貨要去到下一個城，我哋係唔會抄捷徑啦，唔會走小路啦，時間係耐啲嘅，但係我哋會用安全去行先嘅咁樣啦。因為我咧睇到嘅係電影咁樣噶，所以有一個場景咧其實就唔止睇一件事嘅，佢係一個套戲，係啦，咁所以咧。第二個場景嘅中途咧，其實我係會見到，當我哋到達咗下一個城嘅時候啦，應該係慢慢我哋 build up 咗啲 reputation 嘅，就係我哋係比較獨特嘅，因為咧其他呢啲商團就係通常得男人，咁我哋呢個團咧就有我呢個女人喎，而且我哋咧運送過好多個小姐都係安全到達，亦都冇乜負面嘅消息。咁就有咗一個相遇信譽，啲人亦都漸漸地咧知道去邊度揾我哋嘅。咁我都係識做生意嘅。我哋通常可能去嗰個城咧，就只係會去嗰間旅館。咁咧慢慢咧就同嗰度嘅人熟咧，就會同佢講啊，不如你幫我哋接 job，咁我哋會分翻啲錢俾嗰個旅館咁樣。咁咧，所以慢慢我哋係只要我哋一到達嗰個國家或者地點，我哋就已經知道係有下一堆 job 等住我哋係做啲乜咁樣。我哋嘅生意係越嚟越好，而且信譽都好好嘅。咁喺嗰個場景咧，我發現咧，咦，我唔止係我嗰個獨特咧，係唔止係我係因為係女士喎，我原來仲係負責做 strategy 安排嗰個或者係指揮嗰個咁。亦都係比較罕有，因為當時應該係男人話事，但係佢哋就都會願意聽我講嗰啲策略，而再落去咧就係我哋係定咗啲規矩嘅，即係譬如我哋有好多 job 唔接嘅，其實唔接追債嘅，同黑幫有關嘅唔做啦，都唔接放債嘅 job 嘅。即係呢啲可能會引致生命危險嘅嘢，我哋全部唔做。雖然係金額會好高，但係因為太危險，可能會遇到俾人尋仇，或者人哋會當我哋係敵人咁樣，所以我哋唔做。咁就淨係做一啲相對安全嘅咯，通常係運送人、運送貨物咁樣。然後就去到第3個場景啦，咁。第一個場景咧，我係大概20幾歲咁樣啦。去到第3個場景咧，其實我就大概40零歲啦。我就發現咧，我應該已經係賺夠啦。咁我賺夠咧，我就決定唔做啦。咁樣我要退休啦。咁即係或者係
我諗嗰陣唔係有一個叫退休嘅 concept，只係覺得我都覺得夠啦，咁我就停低啦想咁。咁我就喺嗰啲城唔係任何一個城啊，係好似兩個城中間嘅森林之中咧，就自己起咗自己嘅屋。咁咧，我個屋咧唔係好大間，跟住我就圍咗一個圍欄，個圍欄仲係好得意，係圓形嘅。跟住咧，我喺個圍欄裏邊咧有啲小嘅田，咁但係嗰啲小嘅田咧係我種俾自己自給自足嘅啫。咁同時咧，我就養咗大概好似7至10隻羊咁樣啦，係黑面嘅、黑耳仔嘅、冇角嘅，好多毛嗰啲羊咁樣啦，黑腳嘅咁樣。係啦，我就過住一個歸隱田園嘅生活啦。咁我係覺得好自在、好安靜、好中意咁安靜，而且我特登係要遠離城市嘅。要講翻第一個場景，其實第一個場景咧係見到有一啲市集嘅女人，佢哋係用一啲好歧視同埋覺得我好怪嘅目光望住我嘅，應該係不論男女，佢哋都係咁樣睇我嘅，即係變相就係如果我覺得我退休咧歸隱田園係好合理嘅，因為我唔想喺一個城市入面咧接收嗰啲閒言閒語咁樣。係，我覺得自己係好聰明嘅，因為我應該係賺咗好多錢。多錢到其實我嘅生活係無憂嘅，即係如果歸隱田園咧，幾乎係冇機會用錢咧，我係無憂嘅生活啦。即係勞碌咗都20年咁樣咧，變相我又唔會再想舟車勞頓去好多旅行，我淨係想即係留喺一個大自然嘅地方，好好咁過埋我嘅下半生。咁但係點知咧？喺第3個場景嘅時候咧，咁我就見到我雖然就歸隱咗田園啦，但係我嗰啲團員咧係會成日喺佢哋繼續緊嘅，即係佢哋繼續緊嗰個 business， 而佢哋都繼續沿用緊我定落嚟嘅規矩。佢哋都覺得我哋已經有一個好好嘅相遇，繼續係好好嘅咁樣。咁但係佢哋每一次可能由城 A 去城 B 嘅時候咧，佢哋硬係就會經過我嗰個屋啦，探下我啦，咁亦都多得佢哋咧，我都可以唔使入城，但係我就有物資嘅補給啦。咁佢哋每逢經過我呢個地方嘅時候咧，有時如果遇到一啲比較困難嘅 job，佢哋都會問我嘅意見，叫我幫手定啲策略。咁然後咧，佢哋都成日借家衣咧，係俾啲錢我使咁樣啦，就係咁樣。咁我嗰個場景好得意就係咧，雖然我呢個女性團員已經退出咗，但係因為有一個好好嘅相遇咧，佢哋繼續有即係送小姐去下一個城呢啲 job。因為嗰個場景咧就係個小姐都係坐埋一邊同啲貨物一齊，就喺度聽我哋講嘢咁樣，但係其實佢係一個客人咁樣，係咯就係咁。咁就係喺呢個場景之中咧，咁再發展落去就係到有一日咧，嗰班我本身嘅團員啦，佢哋都覺得係時候要退落嚟啦。咁應該係大概有5個男士咁樣。係。應該嗰一世咧，我都係孤兒嚟嘅，好似感覺上嗰班男人咧，團員咧都係孤兒嚟嘅，咁所以 somehow 有個感覺就係我哋應該全部都係孤兒，而因為一齊做嘢咧，就變咗有個家人嘅感情喺度，咁所以佢哋會有咩都走過嚟揾我商量咁啦，咁係啦，後尾佢哋咧都有退落嚟嘅念頭啦，即係俾我做多咗10年之後，佢哋話退落嚟嘅時候咧，話要喺我附近起屋啦。咁呢個又係好搞笑。我第一個感覺就係唔好啦，你哋而家行呢啲商團咧，都成日耐唔耐走嚟揾我，幾乎每次都走嚟揾我。如果你住埋喺呢度，咁你咪會成日過嚟，日日都過嚟搞住我咁樣。我第一個感覺係咁樣，我就會覺得唔好啦，你哋住遠啲啦，唔好喺我附近啦咁樣。咁但係佢哋又好想有一個照應，咁最後係我哋好似約法3章，就話得你係可以住喺我附近，但係我附近要住遠少少，同埋唔可以成日過嚟，個頻率要好低嘅咁樣。安全距離係要有一個安全嘅距離，係咁跟住咁佢哋都好好嘅，佢哋都真係照做嘅。最後5位
團員裏邊咧有2個係有結婚有家庭添，係啦。而喺我嘅記憶裏邊咧，呢5位團員咧係夾埋一齊務農啊，佢哋有個好大嘅田咁，但係我仍然係保持到我嘅獨立性，就係我有我嘅少少嘅自給自足嘅田園仔，同埋我繼續有啲好可愛嘅羊仔咁，我係會賣下嗰啲羊毛咯。或者有時太多羊啦，佢哋生咗羊仔，我就可能賣下羊仔咁樣咯。咁我仲記得我有講話我唔想工作得咁辛苦，所以我唔會務農噶。但係畜牧係賺得多啊嘛，賣羊毛又佢會 keep 住生嘅咁樣。咁所以就我都係繼續覺得自己係好聰明同埋好識揾錢噶咯。亦都解答咗我係咪可以有一個企業家同埋領導者嘅一世俾我睇到，即係我有冇呢啲天分啦咁樣。好明顯係有啦，係啊，原來係有，真係覺得自己好聰明咁樣咯，嗰世係開放咗自己嘅想像。會啊，會覺得我都有呢一啲部分嘅喎，咁都只係再做一次啫，會安心啲去試咁樣。咁最後啦，去到死亡嘅嗰一日啦，咁我都係第3身見到自己喺我自己個屋裏邊離世。咁我啲團員啦，同埋有啲成家立室咗，帶埋小朋友、老婆過嚟，即係送別我咁樣啦，喺我個屋嗰度。咁我嗰一世都係冇結婚、冇仔女嘅，但係我嗰一世咧係過得好平安、快樂、自在嘅。亦都覺得自己真係好叻咯，每一個決定都做得好啱，好好。亦都覺得自己spend 咗咁長時間喺一個郊外咧，我係好開心。係。你有冇覺得係對應緊你而家呢個生活？都有㗎，其實我都會想即係接住落嚟有機會嘅話咧，就係專注發展心房啦。而我想心房嘅學校咧，都係揾一個避世嘅空間，即係我可能開一個靜修嘅學校，咁就歡迎大家任何人需要退休休息嘅時候，就去我嗰個學校嗰度叉下電，或者喺身心靈上有一啲提升，有一啲 retreat 咁樣。咁呢個地方，我覺得都唔會喺城市，甚至唔會喺香港咯。籌備當中，即係俾多少少時間我就會。即係盡量一步步，即係話俾大家聽咁。On the track 嘅感覺有嘅，有係揾翻嗰一世咧，係會多咗信心咁樣做。同埋嗰一世另一個好重要嘅 finding 就係，我發現咧，即係好似上1、2集咁講啦，嗰啲前世咧，當你鋪開晒。點解係睇到呢個先，唔係睇到呢個先？我覺得就係見到嗰個 sequence。你幫我做嗰一世孤兒嗰世，我咪去咗大自然避世嘅。我覺得 keep 住嗰個 action 去到今次分享呢個前世都有。而我真係好中意親近大自然，所以呢部分我今世又繼續有。咁所以我個學校嘅選址都將會係咁樣，好親近大自然，大家係可以過嚟過夜，係啦，休息咁樣，係啦，喺度旅居一下咁樣。又的確係喎，即係如果我幫你做第一次嘅時候，你見到嘅係一個企業家，即係頭先個即係個標局嗰個勢嘅話，對你嚟講係唔係？當然都會有幫助啦，當然都可以攞翻嗰個信心啊，嗰個頭腦啊，或者嗰啲能力，當然係可以攞嘅。但係個感覺咧，又會好似放喺而家呢個 moment 咧，又會合適啲。係，同埋你 high self 好關照我記得。係啊，我係可以被催眠嘅狀態咧維持好耐嘅。上次催咗幾耐咧？齋催眠嘅時間咪3個鐘啦，起碼都有定差唔多4個鐘，我唔記得。都唔記得啦，但係總之係去到你嘅極限啦。係我嘅中間我有去過廁所添啊。係啊。我哋2個嘅催眠狀態咧，都試過中間去廁所，但係咧，因為我哋實在技巧太好啦，咁翻嚟咧都係繼續可以帶翻大家喺嗰個狀態度繼續 continue之前去廁所之前嗰啲
情況咁。又講下少少題外話，因為 practice 過你中途要去洗手間啦，係跟住我之後嘅 client 都有呢個需要嘅時候咧，我就變得得心應手。係完全係我哋嘅技巧啊！太叻啦，正啦，係啊。咁係啦，總之就係去完廁所再翻嚟做 total，我做咗3個幾，差唔多4個鐘，去到最後我都衝口而出嘅，我都唔知點解嘅，就係收到個感覺，好想講出嚟，就係問阿 Cass 你係咪有嘢問啊？咁樣我個 high self 問佢，係啊，問我，因為嗰陣嗱上一集大家都會知，即係如果有睇嘅話咧，會知道我嚟緊會離開香港啦。咁咧喺個新地方揾工作咧，其實對我嚟講，我有啲 struggle 啦，有啲驚啦，有啲不安啊，總之有呢啲情緒啦。咁阿布個 high self 真係好好，佢就教我點樣同翻即係嗰個地方聯繫，即係聯繫咗嘅話咧，就可以得到嗰個地方嘅 support 啦，會多咗支持啦，融入翻嗰個社區啦，咁樣教咗我一啲方法啦，咁就真係好關照我咯。係啊，我記得係問咗2條添㗎，跟住問完2條之後，我個 high self 啊已經係佢嘅極限啦。係啊，因為你之前個狀態麻麻地嘅，係好似瞓得唔係太好咁，所以你頭痛。係啊。係啦，咁所以 high self 叫我放過你。唔係，即係夠鐘啦咁樣啦，夠鐘啦，要完啦咁樣，唔得㗎啦。唔容易啊！講緊純粹被催眠嘅嗰個狀態咧，read 晒所有嘢，再同埋 high self 傾偈，用咗3個幾4個鐘，其實係好長。即係如果我哋計埋一個正常嘅 pre talk 咧，我哋 total 係做咗成6個鐘，甚至7個鐘㗎。係啊，如果出邊 practice 係啊，咁所以係都好辛苦你。要做咁長時間都唔容易。其實我就唔辛苦，因為我自己都好 enjoy 同 high self 傾偈嘅，都真係嘅。嗰次我都得到一啲 findings 啦，就係我發現咧，我其實好多個前世都係孤兒同埋冇結婚咯，或者同埋我都幾多個前世係咧，最後自己避世嘅生活，而我係開心。唔好睇嗰個表象係好定唔好，即係有人覺得遠離城市避世好慘嘅，咁但係最主要係睇自己個感覺，我就好喜歡呢一種好自我、好自在、好平靜嘅狀態咯。呢個係第一個 findings 啦，第二個 findings 就係發現咗，原來展現自己嘅困難咧，仍然係繼續我對人類有抗拒咯，咁就high self 咧就教咗我一啲方法，就係喺我靈魂嘅層面咧set 翻一啲保護網咁樣啦，自己有一個安全嘅距離，即係大家同我靈魂嘅核心咧係有啲距離嘅，即係意思係我係一個好安全嘅狀態去分享我所認知嘅身心靈嘅知識同埋智慧咧，咁大家又有得益，我又係喺一個 right time 做到一個啱嘅事，即係時候要分享呢啲知識啦，咁樣，咁同時又唔需要過分擔心啦，因為我已經有一個保護網咁。其實呢啲知識都可以分享，或者我哋可以傾下有冇一集咧，係分享下我哋 from high self 嘅智慧咁樣，都可以嘅，係咯，可以係冇問題。又或者我覺得直情係可以搞一啲 workshop 啦，即係同大家即刻做一次，喺靈魂或者能量層面，我哋點樣可以？即係我相信唔止我哋會有呢啲疑惑啦，即係可能。大家點樣可以 set 到一個安全距離啊，或者令到自己 tune down 一啲又好啊，同個大地接近得嚟又，或者同其他人接近得嚟又係咯，又係舒服嘅咁樣。係咯，我哋籌備下。可以啊，好。咁有關你今次嘅催眠有冇補充咧？冇啦，我都講咗好耐。係。我一講嘢就停到。係。係精彩嘅，我哋再聽翻一次都覺得好精彩嘅。係，
畫面好豐富咯，我嘅畫面係好豐富，即係我幾乎係即係我哋頭頭咪會有一啲問題幫個 client 咧建構好個場景，即係由睇下佢嘅衣着同個環境開始。我幾乎係一進入咧就已經係 4D 見到晒、知道晒咁樣，即刻有感受咁樣，所以係好豐富，講好耐。反而你係唔知由邊方面講俾我聽，唔知有邊方面入手。係，同埋係咁，我死啦，係咪假嘅咧？咁樣即係好得意嘅。即使你係量子催眠中嘅狀態咧，你個頭腦仍然係可以思考到嘅。咁當然盡量放開思考嗰部分，你先可以盡情經歷咯。好。咁今集就差唔多啦。咁 subscribe 都可以留言。如果大家嘅留言咧係可以有延伸討論嘅話咧，我哋都會拎出嚟傾下啦。咁亦都可以 follow 同埋 like 我哋嘅 Facebook、IG。有興趣做量子催眠嘅咧，可以直接聯絡我哋啦。去翻 IG 同 Facebook 會有我哋聯絡嘅方法噶啦。咁我哋就下集再見啦，拜拜。